Buồn lắm. Sống mình lấy đồ tặng gì mà vậy đó.
好啊，有。價標到咁貴咧，會唔會係有機會洗黑錢啊？咁啊好大。喂，靚仔，你嘥電啊！你盞燈開咗喎。嗱，而家啲 YouTuber 個個開始揾地方坐低㗎啦。哎呀，好攰啊！哎呀，我哋聽到啲乜？冇嘢聽到啲乜喎？係好攰㗎喎，個個開始。不如我哋唱下歌啊！等直播用背脊唱直歌啊！係好多阿叔喺度，我哋就係維園阿伯嘅翻版。
我哋唱下《食夢到野心》。又陳百強啊，又要，即係大領落啊！係咪都有？好，咁啊冇所謂啦。咁啊睇到美金戶口阿河馬呢位大網紅嘅，成半粒鐘佢都未出嚟，好喎，差啲唔記得咗又見到佢。有一次喺都搞唔掂啊！河馬應該唔會。河馬有美金戶口㗎，佢諗住第日移民去美國啊嘛，係咁啊嘛，咁啊開定先啦。嗱，放心啊，河馬應該未出嚟。如果河馬出嚟個，除非有梗係未啦，邊有咁快啊？排期3月幾，即係買個 good check。真係審就開始審就11月。嗱，by the way，今朝冇睇嗰啲朋友，河馬就係喺法庭後邊呢一度嗰間寶馬嗰度睇車㗎啦，上次。哦。咁啊爭啲想買車，咁阿伯話買車啊，你自己搞掂佢啊。咁啊，我想買車，要俾錢嘅。好，今日入邊咧就好多街坊企咗喺度，咁啊如果萬一河馬出嚟咧，咁應該所有街坊咧都會一哄而上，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嘅情形嘅。Pinky 咩料啊？Pinky 咩料啊？入邊咩事啊？咩事？發生咩事3000同個的士佬喺嗰邊溝通緊，應該係同的士佬嗰邊走。我知呢一樣，呢一樣我知。仲未見河馬。哦，咁應該就係河馬未出現，未有消息。阿伯就好，但係你可以睇到已經咁啊圍真係可以走先，咁啊冇眼睇啦。嗱，其實有一樣嘢仲要話俾大家知嘅，阿伯嗰啲眼神，今日佢就啤咗一啤啊，跟住咧就喺度扮眼鏡，即係東茄咁樣咁啊唔知係咪特登做俾阿河馬睇啦，係嘛？封咗埋佢啦，已經見到。好，我哋要有啦，係後門走啊！你要過做乜兜大圈啫？冇事啊！會攞嘢未啊？都話啦。即係開上嚟得啲嘢啊！可以開始。真係食埋佢，然之後喺後呢度走，嗰下好嘢啊！咁啊，咁大聲啲
Thank you.